心理邊有問題喎？對我都唔坦白，我幫唔到你咯喎。姐姐啊，白狐哥咧話你係佢女朋友，咁你究竟中意佢啲乜嘢先至會接受佢啊？佢對我好咯。咁係咪是但邊個對我好，我都要同佢拍拖啊？梗係唔係啦，感情嘅嘢好憑感覺嘅，你 feel 到啱就啱，唔啱就唔啱。咁最後佢都 feel 到我唔啱佢啦。咁你好唔中意阿的咩？點知係佢嘅？佢對你好啊，個個都知噶啦。咁你一定要幫我啦，娟姐姐，我就係俾阿的搞到屋企唔敢返，讀書又唔入腦，點算啊？哦，咁問你啦，你咪真係一啲都唔中意佢啊？我都問過自己好多次，唔中意又唔係，中意又唔覺，可唔可以唔揀啊？呢個問題始終都要解決㗎。你匿喺我度咪一樣咁煩，因為讀唔到書。我諗你唔會俾一件咁少嘅事影響你一生啩？梗係唔得啦。咁我再問你啦，如果我就咁拒絕咗阿的，會唔會好衰好自私㗎？只要唔係立心要害人，自私有咩問題咧？每個人都會自私，但你唔可以逼身邊嘅人同你一樣。好似喺鬥蟻裏面，有啲人想做蟻后，有啲想做工蟻，各有各嘅生存之道。做蟻后嘅唔可以逼工蟻同你一樣，齊齊行喺前面。但如果佢做得到嘅話，佢就可以帶頭。其他嘅行喺後面，就係佢自己嘅選擇。對唔住，越講越遠添。好啦，唔講啦，你應該知道點樣做嘅。我知㗎啦，不過我都知佢頭先講嘅嘢。我唔明啊，不過咩蟻鬥咩蟻後，我都有聽白狐哥講過。白狐幾時講過呢啲咁嘅嘢？早幾日啫嘛，